大家好啊，又係蛋黃的鐘錶世界。之前呢，曾經有測試過咧手錶對唔同物件嘅磁力嘅反應啊，有啲手錶咧有輕微嘅抗磁性啦。咁如果短暫接觸一啲帶有磁力嘅物件嗰陣時咧，其實會影響到走時啦。但係短暫嘅接觸冇問題嘅。咁有啲抗磁嘅手錶，例如而家眼前邊嘅 Milgros 啦，同埋帝陀呢隻Black Blade Ceramic， 其實都係屬於抗磁性較高嘅手錶嚟嘅。咁延續翻上一集啦，上次講過嗰個磁力嘅問題咧，就可能大家朋友都只係有個初步嘅概念啦。嗰啲磁力去到乜嘢嘅水平會開始影響我哋嘅手錶咧？嗱，咁今日咧我哋就試下睇睇，利用呢一個測磁力嘅裝置去睇睇究竟磁力係點樣去影響我哋嘅手錶。咁其實佢哋嗰個磁力嘅範圍咧，譬如呢隻稍為細少少嘅咧，大概佢個磁力咧係去到最高嘅位置啦嚇，因為佢有唔同嘅方位啦。最高嘅位置咧，如果你睇翻呢一部機咧，最高大概係接近30個高斯左右，30個高斯。咁另外一部咧，佢嘅磁力嘅範圍咧，最強嘅位置可以達到大約係51高斯。咁至於另外一個藍牙嘅收音咪又有幾高咧？睇睇佢嘅磁石主要喺呢個位置。哇！大家睇唔睇到？嗱，其實咧就我哋擺喺佢度個磁力，因為有個磁速嘅反應咧，其實佢唔係一個穩定嘅能量嚟噶。咁所以咧，我哋咧要向唔同嘅方位咧去測試佢嘅磁力。但係我會記錄低佢最高嗰個數值啦。咁你見到佢不停喺度跳動啦。咁其實最高嘅位置當然就喺大概呢個位置啦。咁雖然持續嘅磁力咧都似乎睇落去唔係好高啊，不過大家留意一下咧，其實佢嗰個最高嘅數值咧可以達到200高斯，283高斯啊。根據嗰個數字嘅顯示，佢達到283個高斯。咁其實即係有咩影響咧？我哋手錶如果面對有200高斯，或者我諗講緊50高斯以上咧，其實就會快速某啲非抗磁性嘅金屬咧就會快速磁化。咁呢個咧就會影響到個手錶個準確度，或者雖然佢未必會引致長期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就需要咧嗰隻手錶咧就需要去消磁，同埋要遠離嗰啲磁力嘅裝置。咁亦都有朋友會問我啦，有陣時我哋一般譬如手機啊嗰個會唔會擺近嘅手機咧嗰個手錶都會有問題啦。咁其實我又可以試下睇睇啦。咁手機其實咧就或者我試下清除咗佢嗰個數值先啦。歸翻零先啦。咁我又睇下手機，如果擺近隻手機，佢一啲最大磁力嘅範圍咧，手機究竟有幾高嘅磁力咧？咁最大嘅磁力嘅範圍咧，其實咧都只係5個高斯嘅啫，大概5.5個高斯左右啦。大家睇到係嘛？5.5個高斯左右。咁其實咧手機原來又唔係話有咁大嘅磁力嘅。咁只要咧我哋唔係好靠近，唔係好接近佢咧，距離有一定嘅距離啦。咁其實磁力對金屬嘅影響啦，或者係磁化嘅現象咧，通常咧就係你要睇個磁力嘅強度啦。我哋持續幾耐接觸嗰啲磁力嘅裝置啦，同埋個距離啊。咁只要咧我哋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咧，其實嗰個磁力咧就唔係有好大嘅影響嘅啫。咁我哋要靠近佢咧，通常嗰個磁力先至會產生嘅。咁譬如而家我嗰個
幾高斯嘅磁力嘅裝置咧，其實如果我哋唔係靠近佢咧，其實你只係感覺到佢有好輕微嘅磁力嘅影響嘅啫，大概1個高斯左右。但係當我哋越接近嗰個裝置嗰陣時咧，呢個高斯嘅測磁機咧嘅反應咧就會越嚟越大啦。你見到佢接近去到大概2-3毫米、2-3個 cm 或者3-4個 cm 啦，其實咧就已經去到50幾個高斯、60-70個高斯以上。咁當有個距離拉翻長嗰陣時咧，去翻譬如我哋去到有10厘米啦，大概10厘米左右嘅距離咧，其實咧佢就會跌翻去1個高斯左右。咁即係話我哋只要保持一個安全或者係6-7寸距離嘅距離啦，其實咧嗰個磁力咧就唔會有好大嘅影響嘅。不過都唔可以擺太耐，因為時間都係有會影響嘅。咁如果大家知道有一個 terms 叫做溫水煮蛙係嘛，如果我哋可能處於呢個0.6啊或者1個高斯，可能一個比較低磁力嘅範圍，但係如果長期接觸住，講緊係以段日或者係段星期、段月嘅時間去長期接觸住一個咁低磁力嘅裝置咧，雖然保持咗一個相對嘅距離啦，咁但係佢都會引致某些一啲非抗磁性嘅金屬咧會磁化嘅，包括手錶。咁點解我會知道呢樣嘢咧？其實大家咧時時都會問我，喂，我哋儲存手錶嗰陣時，會唔會擺喺嗰啲轉錶器嗰度啊？因為轉住隻錶啊嘛，轉住隻錶咧會好啲係嘛？唔會隻錶如果停咗唔係咁好嘛？因為之前有位錶友啦，梁生啦，咁阿梁師傅啊，咁佢都問過我呢個問題嘅，咁我就私底下答咗佢我個標準嘅答案啦。咁就係轉錶儀咧，或者轉錶器啦，嗰啲自動搖錶器咧，其實有佢哋嘅功能啦。咁因為如果我哋經常要戴咧，當然嗰隻錶如果突然間停咗，時時要校啦，咁對你個手錶時時要掹嗰個摔出嚟啦，咁其實嗰個頻密嘅調校都有機會令到嗰支摔會壞嘅。咁呢個喺保養方面當然唔係咁理想啦。咁所以如果經常戴嘅錶可以擺落喺啲搖錶器或者轉錶器嗰度轉住佢，尤其是萬年曆嘅手錶。如果你唔擺喺一個搖錶器嗰度咧，其實當你一停咗之後咧，你要經常去調校佢咧，咁可能嗰隻萬年曆咧更加會容易壞啲嘅。咁你話如果唔戴，又係咪應該要轉住嗰隻錶咧？咁呢個就我哋反而會值得商榷一啲，因為一隻手錶如果我哋要轉住佢，不停喺個轉錶器、搖錶器嗰度轉住佢咧，其實就等於我哋經常要去裏邊嘅機件喺度運作啦。咁個磨損個自然嘅損耗咧就會開始產生噶啦。咁如果唔經常戴嘅錶咧，反而我覺得咧就擺喺一個安全、冇磁力、乾爽、唔好有太大溫差嘅錶盒或者儲存嘅箱裏邊咧就 OK 噶啦，就唔需要經常轉住佢。呢個係我個人嘅見解啦。咁至於一啲而家我哋坊間淘寶好平嘅搖錶器或者轉錶嘅裝置，值唔值得購買咧？好平嘅，因為唔係太貴，可能幾千蚊已經買到好靚嘅裝置啦，有唔同嘅速度調校啦。咁但係咧呢個有一樣嘢要小心嘅咧，就係我發覺咧就喺一啲搖錶器嗰度咧，佢哋其實都有一定嘅磁力嘅喎。咁有幾多咧？喺呢個測錶嘅裝置嗰度咧，大概會量度到0.5至0.8左右，0.5至0.8高斯嘅磁力。點解會咁樣咧？即係話佢裏邊可能有啲摩打啊，或者有啲組件咧，其實都有一定嘅磁力產生出嚟。咁手錶如果有好多呢啲咁嘅唔同嘅磁場喺附近咧，其實佢慢慢咧就會形成一個磁化嘅現象。嗱，例如佢裏邊呢個錶枕佢裏邊其實會有一條彈弓噶嘛。嗰條彈弓咧其實唔係抗磁嘅裝置嚟嘅。咁我哋會發覺咧，嗱，我拆開咗去睇之後咧，我哋會發覺嗰條彈弓咧，原來慢慢喺個轉錶器嗰度咧會被磁化。咁磁化到咩水平咧？大家睇一睇啦。佢最高嗰個數值咧，或者我清除咗佢先嚇。或者我試下俾大家睇一睇。如果被磁化咗嗰條彈簧，即係呢個摔裏面嗰條彈簧，如果磁化咗之後，佢有幾多高斯咧？大家睇一睇啦。根據呢個測磁嘅錶嗰度咧，量度到咧，佢最高可以去到2.7高斯。2.7高斯其實都已經係對非抗磁嘅手錶咧會產生一定嘅壞嘅影響噶啦。咁呢個其實咧就只不過係好短暫時間擺喺個轉錶器嗰度，咁我拆開咗，發覺原來佢裏邊有啲金屬嘅組件咧已經開始被磁化。咁即係話個轉錶器本身都有磁力啦。
咁如果我哋長期擺喺嗰啲轉標器嗰度，會唔會構成問題咧？呢個係一定會構成一啲慢慢被磁化嘅情況產生咯。咁所以呢個就要大家好小心。咁所以點解我哋要買一個消磁器咧？間唔中為手錶消下磁咧？咁其實就係咁解啦。如果我哋真係要用一啲轉標嘅裝置，例如佢裏邊有摩打嘅，又或者我哋屋企有一啲好大嘅磁力嘅裝置，例如一啲揚聲器啊。咁因為喺我嘅量度嘅數據咧，喺我哋屋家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物體咧，其實都有磁力嘅產生嘅，摩打啊、揚聲器啊。最高咧，我揾過我有一隻超高音嘅喇叭啦，因為可能有啲朋友都知道我中意玩 Hi-Fi 啦。咁我有一隻超高音嘅喇叭咧，可以達到2000幾3000高斯，咁好犀利啊嘛！就算呢隻 Milgauss 咧擺埋去咧，可能都頂唔順噶。咁就呢個大家就要留意下，磁力喺生活上邊一啲磁力嘅裝置啦。咁我都發覺咧，某程度上咧，佢哋都唔應該擺近我哋嗰啲名貴嘅手錶啦啊！尤其是一啲非抗磁性嘅手錶啦。咁大家一定要好留意。咁如果我哋經常將呢啲磁石唔小心擺埋一齊咧，咁隻手錶咧就會好快被磁化咯。咁大家都睇到佢嗰個，只要稍稍接近佢咧，嗰隻手錶就會快速被磁化。咁呢個就非常之唔理想啦。咁至於你話我哋一般仲有一啲最常接觸到磁石而唔係好察覺嘅咧，就係我哋有陣時有啲磁力嘅鎖啊。譬如我哋有啲袋啊、背囊啊、手袋啊，有陣時有啲磁力嘅鎖噶嘛。咁其實佢裏邊嗰粒磁石咧，雖然好似唔係好大粒啦，咁但係因為如果我哋擺喺個袋裏邊咧，我哋嗰個物體咧就會好接近我哋嘅。如果我哋又擺隻手錶喺裏邊啦，咁就會好接近我哋。嗱，當我哋接近嗰個磁力鎖嗰時咧，其實你見到嗰個高斯呢個錶其實都喺最接近嘅範圍啦，佢居然270嘅，最高去到290嘅，去到290幾，其實都唔好睇少啊，差唔多接近300嘅數值啊！而家你睇到咧，呢個高斯計咧，一粒咁細嘅磁石，居然都可以有300高斯嘅，咁所以唔好睇少我哋身邊一啲好小好細嘅磁石，唔好以為佢哋對我哋手錶無害啊！咁我哋如果一啲非抗磁嘅手錶，上次我都俾大家示範過啦，我攞 Burnie 一啲舊式嘅 Vacheron Lamania 咧，其實佢哋唔係一啲好可以話係零防磁嘅手錶啦，仲要係透底嗰啲咧，係特別唔防磁嘅。咁佢哋只要接觸呢啲磁石，好短時間咧，佢哋就會急速被磁化。咁呢個冇乜辦法可以解決得到啦。我哋呢啲儀錶係如果被裏邊嘅一啲金屬嘅組件已經被磁化咗，有冇方法去解決咧？我下一集遲啲再同大家講。